表泛民，今日要你泛民握手裝飾特首，希望你投票。我係二號馮檢基，多謝。公正香港，尋求理想生活。各位市民，我係馮檢基。今日係泛民特首初選投票站，投票站。馮檢基懇請各位踴躍到地鐵站外，或者其他投票站，選出一位泛民嘅候選人。各位大家，我係何俊仁，參與特首嘅選舉。我係泛民二派今次特首今次參選係為咗香港要公道。我歡迎大家睇到，而家制度好多唔公道嘅地方，唔係富裕處，租金飆升，青年人睇唔到希望，好多努力工作嘅人都唔能夠改善生活。但喺大家嗰度咩？我哋唔要霸權，我哋唔要絕望，我哋要嘅係普選，我哋要公道。今日請你帶同身份證去到全港七十幾個嘅票站投票，支持我二號。你爭爭一件西裝啱唔啱？冇啊！